大家好，ST 東今次就係介紹，今次包到咁樣，係啦，黐線。咁啊，呢個港鐵同迪士尼線20週年嘅列車模型啦，點解包得勁過80M咁多嘅？果然唔同生產商。頭先啪啪指完又先至交代。係咯，設計幾簡單，都係用翻呢個列車嘅顏色嚟做個包裝。係啦，XO Scale 1:87，港鐵迪士尼線列車 M 車。咁下面呢，就微影，再加埋呢個8萬乘 Batchman， 係啦。係嘛，個新嘅產品編號啦 ，MTRXO 00001，4個零，咁誇搞到萬位，真係好奇下次再出1:87係80M定係呢個8萬乘呢？依家得翻幾款車未整，真係唔係好想咁快轉生產商住，好希望去揾80M出埋整翻嗰幾款，先今次個做工真係完全係另一個層次。相比起之前80M嘅，咦，長過個口，高度啊80M高啲，係啦，同埋之前好明顯講到明係來源10週年，今次完全冇講，高度高啲啲啦，高1厘米有冇？應該5毫米嘅啫，咁啊有真車相係80M 嗰盒，呢個就冇啦。咁都誇張啦，80M 就生產2000格，呢個8萬乘就生產成4800格，可能仲有多幾格係唔計落嚟，係，可能仲有多幾格係齋俾陳列啊官方嗰啲，張膠紙咁難搣嘅，真係煩。有幾多膠紙嘅黐線？吓？我搣完膠紙都開唔到，黐線！佢仲用埋咗個口嘅，最後都係用戒刀。唉，開架車都搞咁多嘢。佢今次生產地有幾遠啊？使唔使包裝到咁？咁你要啲膠紙嚟做咩咧？請問？係啦，前後都有呢個老鼠形狀車窗，係啦，呢個設計幾靚。係啦，唔知 QC 如何啦。雖然係微影，但係今次係呢個8萬乘代工，真係超多 logo。港鐵迪士尼8萬乘微影，再加埋東方玩具。即係10年先出到一次呢個老鼠車嘅產品，真係慘。下次都唔知仲出唔出。下一個10年已經轉晒老鼠 Q， 一定轉咗老鼠 Q 嘅咧。下一個10年，咁啊，拎點樣唔肯出嚟喎？再扯一絲爛嘅啦，揾戒刀頂一頂。個盒入面係印咗灰色嘅，今次個底入變咗咁啦，係啦，有趣，同埋係咯，要咁樣先睇到佢印刷，係啦 ，Toys MTL Corporate Limited Disney，係咧，連今次呢個盒都係新嘅咧。又要諗點解開，好啦，搣埋啦，係啦，都有呢個金屬貼片，4800，今次我4046，
係咧，暫時驟眼睇都唔錯。哇，咁快黐咗貓毛已經。係啊，真係好金屬 feel 咯，未摸到上手都覺得好實好金屬，但係明明佢係塑膠製造，超掂。係咧，咁個港鐵 logo 就咁樣突出嚟啊，唔再係以前咁陷入呢個道窄。同埋今次因為唔係80M 整啦，咁就冇呢個空氣模型啦，係啦，冇嘢隔住啦，可以懟隻手入去個車廂啦。真係好似黐線，佢原本嗰架都唔差啦，去到依家過咗10年之後啲技術仲勁咗。好啦，出咗嚟。點形容呢個手感？都好滑嘅，係啦，膠嚟嘅，係啦，係咧，冇咗以前嗰啲車嗰個涼浸嘅感覺，因為變咗塑膠，係啦，係咧，摸落個質感都唔會覺得太 cheap，但係佢雖然係塑膠，估唔到。我諗住原本係去改咗塑膠會個感覺會係好 cheap 咁噶嘛，但係都估唔到個咁矜貴咁樣，好高質素咁嘅手感，係咯。原本好驚好脆弱咁，但係依家店員都放心翻啲，係啦，好驚會整爛咁，但係。不過應該係個車底好多嘢爛嘅，個車底今次應該真係好恐怖下嘅咧。咁佢今次都有啲封條喺度啊，個駕駛室個車門，唔知佢係驚佢開咗啲咩啦。始終啲人話個車門好難開下嘅，都唔係啊，一嘢開。咪先我點閂翻？我開完點閂翻？先望入面先。撩唔撩得翻去閂埋，有啲難。佢又冇似 Outchain 咁有啲嘢車底度可以撩翻埋去。而家我開完我唔知點閂翻，我唔信我可以熬翻入去閂埋。係啦，我今次又唔使驚咩反光嗰啲嘢啦，完全冇嘢咗，真係可以插隻手入去，真係摸到佢個風琴位。話時候呢度有啲咩圖片啊？我唔記得咗，係咪華特迪士尼坐火車？有啲似，唔記得，咁啊得一邊有咯，第二邊冇，要駁對第二卡先至係調翻轉，第二邊有相，真係好型。咁啲內籠都有做到下嘅，係啦。唔知睇人啲相咧，有啲位我覺得好單調咯，即係省略咗好多嘢咯，感覺。但係依家肉眼望咧又還可接受嘅，係。陣間可能要真係加多盞燈照入去咁睇，依家外面咁睄入去真係麻麻，唔係好睇得清楚，係。啲窗太細咧，真係睇唔到入面嘅情況咁滯，係得呢個角度睇，但係又睇唔到佢啲標籤嗰啲嘢，少咗。好啦，咁啊插埋螺絲推下格嘢咁咯。好啦，插完2粒螺絲啦，咁就佢係啤鬼埋上個路軌度。係啦，所以即係唔使諗住可以放架車上去推啦，耶！
喂，搞咩啊？點解有皮嘢喺度咁核突嘅？呢啲轉向架，哇，都幾大限制下喎，都唔係喐到好多。搞咩？係咯，轉得咁少嘅，點解轉得咁少嘅？咁啊，依家就可以見到佢嘅金屬零件啦，就係個車轆。成架嘢唯一嘅金屬零件就係啲車轆，其餘全部都係塑膠。今次係哇，超輕，卡哇伊，勁得意咁輕法。我研究下而家點樣閂翻我個駕駛室門先，就係我有搞一輪都係閂唔翻。哇，開完閂唔翻都係門，勁樣衰。救命！喺第二邊就真係難開啲，係第二邊我撩極都撩唔開，唔知搞乜啫。係咯，咁架車就都真係幾鬼死輕。啲 logo 喺晒啲舊嘢度。咁啊，碌得好順嘅啦。係咧，黐線，行得勁順。行啲可能真係要拆咗架嘢，先至可以整翻埋對門。救命！應該都唔係好難拆嘅啫，呢架嘢，好似係靠榫位嗰啲嘢噶嘛呢個。不過應該螺絲會易搞啲。晏啲研究下咧。我諗今次個車尾呢個扣都真係逼真好多咯，但係超大嚿嘢，唔似80英嗰個得一碌嘢，大嚿好多。係咧。多好多危險標籤。啲人係點樣拆呢嚿嘢出嚟？我拆唔拆好？哎呀，突然間一下子就扯咗出嚟。呢個易拆嘅，陰力咁向前直扯，係啦，唔使咩向下屈嗰啲嘢嘅。幾得意喎。咁樣露咗個車頭個扣出嚟，不過都唔係好逼真，先拆完出嚟，有啲假假地。諗緊點拆佢添，而家拆完啲螺絲好似冇乜幫助，仍然係扣到實到筆咁。睇翻嚟80英全部靠螺絲易搞啲喎。終於搶救完對門，仲係攝個鉗入去撩佢出嚟，我花咗少少啦，冇計。係啊，而家揾少少塗改帶鋪一鋪上去個花痕，係咧，要真係好仔細睇先見到。算啦，放棄。咁啊，污毀咗你嗰800幾蚊嘅模型。救命！真係估唔到個駕駛室門咁鬼難搞。唔建議大家開盡佢啦，開一半算啦。如果實得滯都唔建議你搞啦，盞刮花。係咯，翻嚟金屬嗰啲可靠啲，搞錯真係。唔知做乜。點解金屬嗰啲門都係仲開得好過呢個塑膠模型？呢個駕駛室門我都係開唔到，喺第二邊係勁易開，跟住而家搞到幾嘢，直成個手柄都唔見埋，個門柄都唔見埋，真係。一定要拆咗佢嘅啦，陣間希望易拆啦。真係救命，竟然搞到咁開晒。當依家係喺邊個站？其實我唔記得佢呢個係邊一個頭，呢個 P502，同80英嗰一模一樣，竟然唔改編號。我原本諗住可以60年時間出晒咁多個頭，結果等咗20年都仲係同一卡車。
車頂啲星星都有做到。內籠我真係淨係得啲路線圖咯，其他標籤都冇，奇怪，淨係做到車門啲路線。駕駛室望到幾多嘢呢？哦，人手駕駛碌嘢都做埋喎，係咧，啲行車電腦咁嘅嘢又有，不過後面啲嘢就冇具有刻畫到出嚟，但係就冇點實際上色啦。係咯，佢個分隔駕駛室同客艙嘅嗰塊玻璃門都冇嗰啲黃色點點嘅，係咯，全透明嘅喎，明明真車啲黃色點點喺度分隔嘅喎。係呢樣冇做到，行得勁順咯，黐線。卡卡喺度，好啦，咁啊攞翻80M 嘅，哇，重好多，黐線重勁多，係啦，可以見到簡單幾多啦個底，真係攞佢哋兩個嚟比，係啦，都估唔到兩者啲星星花紋可以差咁遠，咁80M嗰對門係啦，佢有嘢棘住嘅，唔會去咁開到咁盡，變成我都可以撩翻埋對門，係啦。今次呢架個缺點就係對門太難搞，唔適宜開閂，就算有呢個功能都唔適宜用。然後個車底啦，可以見佢哋真係攞足晒料。呢嚿嘢完全冇咗，係咯，其餘嗰啲都省略晒。係咯，側面睇都唔係好多，真係一嚿方形嘅啫。以前仲覺得好精緻添，依家出現呢個真係黐線，車底真係差好遠。同埋嗰時80M都冇做到啲車底嗰啲紋，啲坑紋。啲都城加模列車好多坑噶嘛，佢個線又冇做到啦，平底。咁啊，再搜下個內籠先。哦，今次又有貼紙咁。不過內籠啊，應該可以差唔多啦嘛。相隔10年嘅迪士尼線列車。係啦，都估唔到80M都有啲精緻過呢個8萬城嘅嘢，係。不過整體上面都係8萬城好啲嘅啫，係就係車頂多好多釘口，但80M省略咗唔少，係咯，唔知佢攞少咗幾多數據呢？或者攞完冇整晒？不過當時咁少殼對到真車嚟講，都真係叫夠喉嘅咧呢一架嘢。今次呢架真係仲逼真咗，好癲。啲顏色都深色咗，比起80M應該鮮豔啲咯，卡通少少隻色。係啦，咁最大分別應該都係個車尾燈咯。今次佢真係做得透明，而唔似80M係靠印刷。同埋80M嗰個車頭燈真係超大盞，咩料？咁相比下真係好大盞。點解要整到盞燈咁大？其實係咯，唔知諗咩佢哋咁好笑。係咧，咁真係唯一可惜就係路線圖之外都冇嘢喺上面咯，係咯，冇嘢喺車頂，冇嘢喺天花板，啲緊急出口嘅 label 冇晒。點解車窗裂咗嘅呢個？一直 keep 喺個盒度都裂咗。咁水撥都有額外分件處理咧，80M係一樣有。
咁整體冇乜花，係咯。QC OK 嘅，係真係煩咗對門咯。晏啲睇下點樣拆，睇下有冇人教點樣拆架車。好似有啲人已經拆咗。晏啲點？咁整體就係咁啦，都啲窗都好細，都唔係太睇到入面。係官方圖片係最清楚嘅咧，人哋真係鋸開架嘢俾人睇。咁估唔到塑膠車可以做得咁精緻。買慣晒啲金屬模型，完全唔知世界各地玩開嘅塑膠車可以有幾逼真。係咧，咁至少就咁攞上手都唔覺得太脆弱，係咧，都叫實正嘅，同埋都推得幾順。或啲人話個底可以已經預備好晒可以扣嘢啦嘛，所以遲早可能動力化到啊。拭目以待下啦，唔知仲有幾多嘢搞咧，都唔知迪士尼嗰啲產品賣晒出晒未？咁好啦，咁今次呢個微影加百萬城嘅1:87老鼠 M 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